咁啱今日放飯嚟到沙田呢邊，咁多數我食完飯都會行埋幾間玩具鋪先再走嘅。咁啊，第一站嚟到呢個玩具反斗城啦，見到佢門口係做緊呢個爆旋陀螺嘅推廣嘅。咁我見佢最新都係得上個月嘅青龍啫，今個月嘅鳳凰好似未有。然後睇下啲模型啦，不過呢啲公價地方我多數都係當睇下有咩款嘅啫。佢呢一隻 Quick Build Kamen Rider 咧，我話麻麻地，又多貼紙，然後個外形又做得唔靚。你睇下呢隻加布，啲 Tomica 唔覺都好似越嚟越貴，連啲普通白盒而家都要39.9一架。呢架 Honda 咧係前幾個月嘅新車嚟，我都覺得幾靚。跟住睇下一田啦，佢都有個 corner 係賣玩具嘅。哇！呢一 set 呆咗高達正啊，我想要呢隻 Freedom， 但係多數呢啲係10算嘅，係咯400 yen 40蚊咁就算啦。呢一 set 微縮嘅龍珠 SHF 前排都好似好多人揾嘅，但係呢度都係10算咯。唔知係咪一田呢排佢要擺啲新年嘢出嚟賣呢？感覺就少咗位係有得賣玩具咯。最後可以喺新城市廣場穿一穿過去希爾頓中心嘅。咁呢度有間奇趣天地，啱啱我先講唔中意呢個系列，佢而家特價30蚊一隻。如果觀眾真係有興趣，又不妨可以試下嘅。喂，呢個銀河龍做緊106蚊又 OK 喎。呢個百寶瓶我當初第一日買320蚊，而家奇趣特價都已經只係230，真係蝕到爆。咁轉過嚟呢，有啲陀螺睇下啦。咁佢都開始有賣新嗰隻鳳凰啦喎。奇趣呢邊啲普通百盒都要38蚊價，反而過隔離棟 Hot Wheel 睇下呢，又見到幾架都幾靚喎。咁最後睇埋啲模型，睇下有冇咩特別嘢。咁佢都翻咗最新個 set New Fire 炮105蚊，同出邊差唔多啦。跟住其餘嗰啲都真係平時見慣見熟嗰啲款啦，就冇乜特別。